Hello，大家好，靚價買靚樓唔使周圍走，我係張就夠啦。今集咧同大家講解下咧，我哋呢個戶型對比下咁，因為咧有好多粉絲朋友咧諮詢到阿 Jan 呢邊咧，咁就係話咧，咁同樣嘅呢個即售嘅單位咧，可能唔中意呢個區域，咁有冇其他區域嘅呢個樓盤係可以做下對比咧？咁所以今集咧就揾翻幾個盤咁樣做翻個對比俾大家睇下。咁而家咧我哋首先睇到咧就係呢個木雲左岸同埋呢個德州朗斯樂園。咁啱啱好咧，呢兩個盤咧係有呢個97個方嘅呢個單位係可以對比嘅。咁可以睇下，咁佢呢兩個戶型有唔同之處咧，咁就係而家可以睇到我哋木雲左岸呢邊嘅97個方咧係可以做到3房2衛嘅。咁呢個咧係屬於南北通雙露台嘅。咁呢個咧2房咧亦3房亦都可以改成2大房嚇。咁可以睇到呢邊咧有呢個陽台，咁佢係可以改成到我哋呢個主人房呢邊嘅呢個豪華套間，咁呢邊可以做翻一個衣帽間，咁呢度咧可以將我哋主人房門咧改成喺呢邊，咁樣咧就可以做翻2大房。如果2個人住嘅話咧，就咁樣舒適度比較大一啲嚇，唔使咧做翻3房咁細。咁呢個咧就係德州朗斯樂園嘅呢個97個方，咁呢個戶型係屬於雙龍抱珠嘅呢個格局，咁同樣咧都可以做到3房2衛。咁呢度咧就係3開間，同樣都係正南向嘅嚇。咁主人房咧亦都係帶翻個套間，咁就係呢邊嘅呢個臥房咧係屬於半贈送嘅呢個露台。咁可能咧要改翻成我哋封翻個窗之後咧，做翻一個功能房咁樣啦。咁亦都係剩低係2大房咁樣嘅一個呢個單位嘅。咁呢兩個盤嘅呢個97個方就係各有呢個優勢啦，咁就係睇大家嘅呢個需求啦。咁而家咧我哋再睇下木雲左岸咧，佢係位於邊一度啦？咁呢個咧就係木雲左岸整體嘅呢個區位圖。咁可以睇到木雲左岸咧，佢係最近呢個深圳沙田地鐵站呢邊嘅。咁我哋搭部的或者係坐巴士過嚟咧，都係6-7分鐘都可以嚟到。咁而且咧呢度係屬於一線臨生嘅區域，可以睇到黃色嘅呢條線。咁呢邊咧就已經係屬於深圳嘅區域，咁呢度咧係屬於惠陽白石區呢邊嘅區域。咁呢邊嘅商業配套咧可以享受翻惠陽區、大亞灣區同埋坪山區嘅呢個商業區嘅。所以咧呢邊如果係想買到我哋呢個臨地鐵線嘅呢個新盤，而且係現房嚟嘅所以咧可以揀翻呢邊嘅呢個盤可以睇睇。咁而家呢個盤嘅呢個屬於無坯現房嘅狀態啦。咁呢個單價如果選擇無坯嘅話咧，係8800蚊起嘅。咁咧呢個精裝嘅話咧，大概就係加700蚊左右啦，就係9500蚊左右就係有交易嘅。咁咧我哋可以睇下而家我哋在售嘅呢個97個方咧係喺邊個棟數上邊我哋下一張圖片睇睇。呢個咧就係整體嘅呢個區位啦。咁總共咧係有8座樓咁樣組成嘅。咁我哋睇下而家在售嘅呢個97個方咧，就係呢個第7座上邊。咁呢度就係我哋正門口嚇，而且咧內院非常之靚，有呢個游泳池。非常之舒適，而且呢個密度係非常之低嘅。咁亦都有拍攝過一集咧，我哋呢個樓盤嘅呢個介紹下。後期咧，如果感興趣嘅話咧，我哋可以將呢個視頻嘅呢個鏈接咧擺到我哋呢個評論區下邊咁大家咧可以點翻鏈接入去睇睇詳細嘅一個介紹啦。咁呢個咧第7座上邊97個方係屬於南北通，就係呢兩邊呢2條腿。咁樣咧，呢前後嘅視野都係非常之靚嘅。咁前邊呢度咧係全冇遮擋嘅，係可以睇得到地鐵站嗰邊嘅呢個區域，包括咧呢邊係睇內院嘅景觀，而且樓距咧成100米咁遠，所以咧呢個第7座97個方嘅呢個格局，呢個單位嘅呢個戶型非常之正，前後咧係冇遮擋。咁呢個就係木雲左岸嘅呢個97個方嚇。咁而家咧我哋再睇翻我哋呢個德州朗斯樂園嘅呢個區位先。咁德州朗斯樂園咧，佢亦都係屬於臨深嘅板塊啦，但係咧咁就冇話好似木雲左岸咁樣近翻地鐵嗰邊嘅。咁呢度搭部的過去沙田地鐵站咧，大概亦都係10零分鐘都可以去到。咁呢邊係靠近萬達廣場呢邊，咁之前亦都係有實測過。我哋喺萬達廣場揸車過嚟咧，大概係5分鐘就可以嚟到呢邊。咁係可以享受到我哋大亞灣嘅商業圈，同埋咧我哋惠陽嘅呢邊嘅商業圈嚇。咁呢度就係近翻
發展養自在城嗰邊嘅呢個區域。咁而家我哋再睇下我哋而家在售嘅呢個97個方咧係邊一座樓。咁而家咧，我哋呢個第5座同埋呢個第7座咧已經可以收樓啦。咁26號咧已經係有業主咧陸續咁樣過嚟收樓。咁而家我哋97個方咧喺第6座上邊係有售嘅，咁係呢條腿啦。咁呢邊嘅呢個視野咧亦都係非常之開揚嘅，都係正南向嚇。咁可以睇得到我哋呢邊嘅筆架山嗰邊嘅區域係全冇遮擋。咁呢邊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內院嘅景觀，而且路距咧大概有50-60米咁樣都係非常之靚。咁第6座咧同埋交咗樓嘅呢個第5座同埋第7座嘅呢個區別就係第6座佢係屬於踏板設計嘅，唔係循板樓嘅設計。咁第5座可以睇到係循板樓嘅設計嚟嘅。咁亦都係非常之靚嘅呢個視野嚇。咁就係區域有區別，同埋呢個戶型圖咧戶型格局咧係有些少區別。咁就係睇翻個人嘅呢個需求咁樣咧可以做翻一個對比俾大家睇。咁如果我唔中意呢個區域，我想揀翻我哋呢個一線林森近翻呢個地鐵站咧，咁就建議大家揀翻我哋呢個木雲莊嚇。咁97個方咧就係呢兩個盤去做對比。咁而家咧我哋再睇下細積同埋一個橫廳嘅呢個戶型去對比。咁呢個係86個方同埋87個方。咁呢兩個咧都係傳統嘅樹廳嚇，咁就攞咗呢個係大華悅庭啦，同埋華發天潤自在城嚟對比。咁呢兩個質素咧係相當嘅嚇。咁咧我哋再睇下大華悅庭呢邊嘅呢個86個方，同樣咧係可以做到3房2衛。咁呢個格局咧係3開間正南向，都係傳統嘅樹廳用起身亦都係非常之舒適。包括呢個廚房咧，佢出嚟之後咧就係正對住我哋餐廳位。咁樣咧煮完餸之後咧，傳菜出嚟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咧，我哋再睇下呢邊嘅呢個華發天潤自在城嘅87個方，同樣都係樹廳嘅設計。咁呢度咧，佢係2開間係正南向。咁呢個使用率咧係真係唔誇張咁樣講，係可以達到差唔多成100%嘅。因為呢度咧有個房咧係全贈送翻俾我哋。咁算翻呢個咧，我哋就係3房2衛嘅嚇。咁可以睇到呢邊就係廚房，我哋示範單位係做到全開放式嘅呢個 open kitchen 嚇。咁我哋如果係想參考翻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去點樣去裝修咧，我哋亦都可以睇下我之前介紹嘅呢個視頻，亦都會將呢個鏈接咧放翻我哋評論區下邊呢度啦。咁可以睇下，亦都係呢個大套間嘅大套廁嚇。主人房呢邊，咁呢邊咧就係有一個半贈送嘅呢個露台咧，咁要自己去封窗，然之後咧做翻一個功能房就可以啦。咁呢兩個咧就係細積嘅呢個86個方同埋87個方嘅對比。咁仲有一個大積嘅係101個方嘅呢個大橫廳嘅設計下。咁我哋再睇下下張圖先。咁呢個亦都係兩個樓盤匹配下。咁呢兩個質素咧，亦都係相當嘅，只不過我哋呢個區位係唔一樣。咁戶型圖咧，相似率咧係達到90%嘅呢個匹配度。咁可以睇下大華悅庭呢邊嘅橫廳，亦都可以做到4房2衛。咁呢度咧就係入房門啦。而且呢邊嘅呢個橫廳嘅設計，呢個露台咧，同我哋餐客廳嘅開間係一樣嘅。咁樣嘅呢個視線咧，同埋呢個採光就更加好一啲啦。咁而且仲可以改成呢個係南北通。咁呢個房咧，而家睇到我哋呢幅牆咧係可以駁嘅。咁如果我哋話如果係真係2個人住嘅情況下咧，我哋唔使要咁多個房咧，我哋就可以將呢度駁晒，然之後咧呢邊嘅餐廳就係可以做成呢個南北通嘅呢個格局啦。呢啲牆係可以駁嘅。咁其他咧就係冇咩區別啦，就係正常嘅呢個主位嘅呢個套間啦。咁呢個咧就係華發天潤自在城嘅102個方嘅橫廳設計，亦都係可以做到4房2衛。咁呢度咧就係入房門，同樣咧使用率你都係達到差唔多100%。入嚟之後咧，呢邊係有個全贈送嘅呢個房客。咁咧開發商已經係將佢封晒窗、鋪好地板，再交翻俾我哋嘅收樓嘅時候。咁入嚟之後咧，呢邊就係餐客廳啦。咁就係呢邊嘅
陽台咧同我哋客廳嘅開間咧係一樣嘅，咁餐廳呢邊咧係有個飄窗係贈送翻俾我哋，咁其實咧亦都可以做到南北通。嗱呢個臥房咧呢幅牆到呢邊咧係可以拆，包括咧如果我哋想做翻呢個 open kitchen 咧，亦都係可以將廚房呢邊嘅牆將佢全部拆咗佢。咁我之前亦都有拍攝一個業主咧，佢係咁樣裝修嘅。咁如果想睇翻呢個圖片睇翻呢個格局裝修成點樣，亦都可以後台咧私信到阿 Jan 呢邊send 翻俾大家去睇嘅。呢個如果全部打通咗之後，哇！整體咧真係好似一個大平層嘅呢個豪宅，非常之靚嘅。咁咧亦都可以保留翻2間房。如果真係我哋冇咁多人住，2個人住嘅情況下咧，都可以改成咁樣，將我哋整體嘅呢個起居室咧擴到最大。咁睇下咧，我哋呢2個單位嘅呢個區位喺邊度先？咁我哋先嚟睇翻我哋呢個大華悅庭啦。咁如果係我哋想買翻呢個近翻地鐵站嘅樓盤咧，咁亦都可以選擇翻呢個大華悅庭嚇。咁之前咧我哋成日都有講翻地鐵3寶咧，就係呢個大華悅庭啦、木雲左岸啦，同埋呢個萬科嘅萬悦花園。咁萬科萬悦花園咧已經係封盤啦，已經係清咗盤。咁仲有一個咧就係頭先我哋介紹嘅呢個木雲左岸。咁大華悅庭咧同樣都係近翻呢個沙田地鐵站同埋坑治地鐵站我哋坐巴士過去就係2站地，大概咧係7分鐘就可以去到啦。咁呢度咧同埋我哋呢個木雲左岸亦都係好近，同樣都係屬於惠陽白石區，咁都係屬於一隻腳就係惠陽呢邊，一隻腳咧就係深圳坪山呢邊，已經係非常之近。咁而家我哋睇翻我哋呢個87個方同埋101個方嘅呢個單位喺邊一座樓上邊。咁而家咧可以睇到我哋整體嘅區位咧呢個沙盤係分咗2期開發。咁而家我哋在售咧就係呢個第1期嘅。咁呢個咧就係第6座，而家我哋在售嘅呢個東秀客。咁前邊呢條腿咧睇內遠嘅景觀，呢個就係87個方啦。咁前邊呢個係75個方嚟嘅，咁呢個101個方咧係大橫廳嘅設計，就係呢條腿係前後都冇遮擋嚇，非常之靚嘅。咁咧我哋有睇過視頻介紹話前邊呢度有個農民房咧，佢大概層高係16、17層上咁樣嘅。仲高層嚇，咁如果我哋想揀翻呢個即係想避開呢個農民房咧，我哋就揀翻中高樓層啦，即係16層樓上以上都係冇問題嘅。咁而家咧，我哋再睇下呢個華發天潤自在城嘅區喺邊度先。咁呢個咧同德州朗詩樂園嘅區位都係好相似，好近嚇。咁我哋而家自在城咧，佢係位於龍海1路咧同埋龍山5路嘅交匯處。咁咧龍山5路咁樣一直過嚟呢度咧，大概咧就係500米左右就去到呢個德州朗詩樂園，所以佢呢邊嘅呢個交通同埋商業配套都係一樣嘅。咁呢個華發天潤自在城咧，佢距離呢個沙田地鐵站咧，亦都唔係好遠嚇，直線距離咧就係5公里。我哋之前都有實測過咧，自己揸車過去咧係我揸得比較慢咧，大概係15分鐘咁樣啦。咁去到呢個商業圈嘅呢個盛傑中心同埋萬達廣場咧，亦都係10零分鐘，包括去到呢個惠陽高鐵站咧，亦都係10分鐘之內都會去到。咁我哋再睇下我哋而家在售嘅係邊一期係邊一度先。咁呢個整體可以睇下我哋呢個沙盤嚇，佢係分咗4期開發。咁我哋之前去呢個營銷爭鋒就係第1期。示範單位咧就係第2期，咁而家咧我哋在售咧就係第3期上邊，咁第4期咧仲未有開發，仲未有開始建嘅。咁而家我哋賣緊嘅呢個87個方同埋102個方喺邊度咧？咁56座就係我哋成日拍攝嘅呢個交付標準嘅呢個東秀客。咁咧而家就差唔多7月份咧就可以交樓啦。呢個係56座同埋54座。咁87個方咧喺呢幾座棟數上邊54、55、56，仲有啲尾貨係高樓層上邊嘅。咁咧102個方呢幾座棟數咧已經全部賣晒啦。咁我哋要再買嘅話咧係可以揀翻呢個係65個方呢邊嘅呢條腿102個方嘅。咁仲有啱啱加推嘅呢個咧就係57座啦。咁57座咧係分開2個單元，但係咧佢同樣都係2梯4伙嘅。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呢個密度係點樣。咁呢個咧亦都係有呢個102個方係大橫廳嘅呢個設計啦。咁
呢個盤咧係屬於升級咗嘅呢個第3期嚇，咁亦都係一樣啦。我哋每一個盤咧，亦都係有拍攝過呢個詳細嘅呢個介紹。咁如果有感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睇睇我哋下邊嘅評論區呢個鏈接，點翻入去睇睇。咁以上咧就係今集咧同大家講解嘅我哋呢個戶型圖嘅呢個匹配度極度相似嘅呢幾個盤嘅呢個講解下，咁希望咧係可以幫到真正有需要嘅朋友啦。咁如果想了解更多其他嘅呢個質素其他資訊嘅朋友，咁同樣咧亦都可以揾到阿 Jen 呢邊掃下我哋呢個 QR code後台聯繫到阿 Jen 呢度嚇。咁而且咧仲有揾到阿 Jen 呢邊係仲有呢個獨家優惠啦，係3選1嘅嚇。而家呢個市場環境咁樣，所以我哋呢邊咧力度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所以咧大家係冇理由唔揾阿 Jen 呢邊嚇。咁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